大家好，歡迎嚟到90電台，我係安總。喂，subscribe 咗我未啊？上一集嘅馬來西亞雲頂都市傳說就講到一半，唔知道大家覺得點樣呢？如果冇聽過嘅台友，聽完呢一集就係聽上集啦。而家我哋嚟繼續聽一聽其他關於雲頂嘅靈異故事。以下呢一個故事，我將會用第一人稱嚟敘述，為咗方便我用廣東話嚟講。故事當中嘅人名，我會稍微改一改。我係一個男仔，我叫阿宇，同阿鞋、阿譚、安安係好朋友，係一個三男一女嘅四人檔。雖然我哋四個人嘅性格大家都唔同，但係當我哋聚埋一齊嘅時候，都係好開心、好愉快嘅。而阿譚呢係新加坡人，所以每當佢嚟到我哋呢邊嘅時候，我哋都會請假同佢一齊出去玩。2年前，我哋呢一個四人幫就再一次聚會。由於我同阿鞋呢都請唔到假，導致時間上面就有啲限制，加上天氣又熱喎，我哋就將目的地定咗喺雲頂啦。喺我哋出發嘅前一日，我哋就收到安安嘅通知，就話原來會有一個所謂嘅盟友，佢叫費力，同我哋一齊上去。嗱，接下落嚟我就稱呼佢為費哥啦。佢哋3個人都因為網絡遊戲嘅關係而認識咗費力呢一個人。除咗我，費哥與其話係盟友，不如話其實佢係安安嘅追求者更為貼切。而且嗰陣時仲好落力咁樣追緊佢。而我哋呢一個四人幫嘅聚會嘅消息，唔知道點樣就傳到去佢嗰度啦。所以本來打算搭巴士上去嘅我哋幾個就有咗順風車啦。我哋本來嘅打算係2日1夜。所以就係訂咗一間房，但係費哥一上嚟就打算更改我哋嘅計劃，硬係都喺度要求我哋一定要玩3日2夜，仲話第2日嘅房錢佢俾。其實我哋都知道費哥無非就係想爭取機會同安安佢相處，順便晒一晒佢到底幾有錢。而我哋就睇在佢咁積極嘅份上，咪順佢意咯。喺 check in 嘅時候，我哋就問可唔可以加多日。但係由於當時係旺季，所以費哥呢個計劃就失敗咗。阿鞋仲特登開玩笑咁話：唉，費力，果然係浪費氣力。接過張房卡一睇，19750房，套話圖唔錯啊個 number，19樓，因為7係單數，所以係靠近入邊，唔係靠近 lift 嗰入邊嘅，出入都唔係好方便。搭 lift 上樓，一出門就向右手邊嗰度順住 number 揾啦。我哋越揾就覺得越唔對路，兜咗一圈之後，更加係成身都毛管戙。因為呢一間房係最後邊嗰一間房，亦即係邊間。聽人哋講啊，住酒店住邊間遇到嗰啲嘢嘅機會係70%。我哋今次又咁幸運嘅，真係中獎啊！我哋幾個喺房門口拎住啲行李，攞住條卡匙，你眼望我眼，望咗差唔多5分鐘。費哥就話：喂，不如落樓換房啦。但係安安，仲有我，仲有阿譚，3個都覺得而家係旺季，邊有可能咁順利換到房啊？再講啊，我哋嗰陣時都覺得只要跟足規矩，做足步驟，敲門、打個招呼、開窗啊、開櫃之類嘅，就應該唔會冒犯到佢哋。我哋敲門敲咗3下，然後先打開房門。入到房之後，我哋就講話唔該姐姐，唔該姐姐，打攪晒。然後就分工合作咁將啲咩櫥櫃嘅門啊、洗手間嘅門啊、窗啊之類嘅全部打開晒。好幸運嘅，我哋冇見到啲咩聖經之類嗰啲嘢。放低行李之後，我先至留意到，原來 FW Hotel 哪怕係邊間嘅房啊，都好寬好大。一入門口就有一條好長、好闊、好寬嘅走廊，洗手間就喺呢條走廊嘅左手邊，右邊有個好闊嘅窗，而廁所同窗之間呢，就隔住嗰一條好闊嘅走廊啦。而呢一條走廊啊，係足夠擺一張床嘅。行入去之後，就同平時一樣，有2張單人床，而有別於平時嘅係靠近窗口嗰張床嗰個位呢，係多咗一個圍住嗰個牆而設計嘅矮櫥櫃。櫥櫃入邊有好多嘅櫃桶，全部都俾我哋打開晒。咁嗰個櫃桶入邊有保險箱啊、雪櫃啊、吹風機啊、
而櫃上面呢，就有一個14寸嘅電視機，靠廁所嘅嗰個牆後面係一個簡單嘅衣架同埋化妝台。我哋就將啲衫掛好晒，就輪流開始沖涼啦。沖完涼之後，我哋冇打算出去行街，我哋只係打算留喺間房入邊傾偈。畢竟我哋4個真係好耐冇聚埋一齊，有好多八卦要傾咯。但係廢哥佢呢就好落力咁，係咁要求我哋出去行行。其實我哋都知道廢哥嘅心思嘅，不過既然佢都參與咗我哋呢一 team 啦，我哋都唔好意思抌低佢一個。咁啱大家都肚餓，想食 lunch 啦，所以我哋咪出去同阿廢哥去到 Kenny Roger 嗰度食飯。喺出門嘅時候，唔知道係我靈異感覺比較敏銳定係點樣啦，我突然之間就留意到我哋間房嘅對面有啲怪。雲頂嘅房係用2間大房隔開當成3間細房嘅。咁通常嘅酒店呢，我哋會見到嘅係2道房門，跟住就係一埲牆，之後再嚟2道房門。但係喺 FW 嘅係房門同房門係相連嘅，然後原本應該係好長嘅嗰一埲牆嘅中間係會突然之間多出嚟一道門。而我哋嘅房呢，就係19705。喺我哋對面嘅係19749，對面嘅房隔籬理應就應該係19748啦。但係奇怪嘅係，一到呢一度，佢嘅設計就好似普通嘅酒店咁樣，中間係隔咗一埲好長嘅牆，然後就到咗19747啦。我就以為我睇錯，不過來來回回睇咗幾次，19749嘅隔籬的而且確係19747。而喺佢哋之間嘅19748，可以話係有呢個空間，但係就冇呢道門嘅。當時我指咗俾阿鞋睇，阿鞋雖然好驚訝，但係都冇講啲乜嘢，拉住我就走啦。我心諗19樓真係好奇怪呢一層，除咗冇19748呢一間房之外，仲有一間房都好奇怪，但係我已經唔記得咗房間嘅 number 啦。嗰一間房嘅房門係俾人封住嘅。門罅用咗好多層黑色嘅膠帶黐住，而門下邊呢係可以好清楚咁見到俾啲布塞住嘅。但係奇怪嘅係，布係從呢一間房入邊塞出嚟嘅，而且你可以睇得出係好用力咁樣塞嘅嗰一隻。通常如果房間門俾人封，唔係應該喺出邊封翻入去嘅咩？點解會喺入邊封出嚟嘅？而且封咗之後啊，嗰個人點出嚟啊？咁我同阿鞋見到。好有默契咁，冇講啲乜嘢就離開咗啦。當我哋喺 Kenny Roger 嗰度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買咗室內遊樂場嘅票啦，開始睇嗰陣時好流行嘅 3D 電影《海龜冒險記》，跟住又玩碰碰車啊、搭船啊、咩室內過山車啊，仲有其他，玩得好開心。慢慢咁樣，我同阿鞋都唔記得咗之前嗰啲怪事啦。最後我哋睇咗一場電影之後，就去 Starbucks 買咗4杯咖啡先返房。點解係4杯？因為廢哥話飲咖啡對健康唔好喎。返到間房，本來我哋諗住將2張床並埋一齊瞓嘅，但係廢哥就好少爺仔咁講啦，就話佢唔習慣同人哋同床共枕，要一個人瞓。安安嬲到即刻反駁佢話，間房係我哋訂嘅，你如果要一個人瞓就自己瞓地下。不過最後阿譚為咗息事寧人，就即刻安撫安安，然後搭住我膊頭就話由佢啦，我哋志在相聚啫嘛，咪由佢瞓咯。反正地氈咁遠，我哋瞓地下都唔錯啊。然後阿譚就望住我，眼神就暗示我話大家一齊瞓地下。咁我咪即刻表明態度，話瞓地下都冇乜問題。最後我哋就決定阿廢哥呢就一個人瞓一張床，另外一張床就係俾安安嘅。但係安安就話唔敢自己一個人瞓一張床，所以就夾硬咁拉咗阿鞋陪佢瞓啦。我哋邊傾偈就邊飲咖啡。而阿廢哥因為又插唔到嘴同我哋傾偈，又唔肯嘗試融入我哋，所以就發脾氣話要早啲瞓。我哋傾咗好耐，咖啡都飲完，睇睇時間，哇1點幾啫。因為口渴，我同阿鞋就決定攞住啲水壺出去走廊嗰度斟水，之後再返嚟。但係細膽嘅安安就係咁嘈住話一定要跟，最後就係我哋4個人一齊出去斟水啦。喺我哋出門口嘅時候，其實廢哥佢呢本身就偷聽緊我哋講嘢，即係佢笠住張被啫。於是我哋就同佢講咗句話，我哋要去走廊嗰度斟水，好快就會返嚟噶啦。裝好咗水之後，我哋就行返房。到咗房門口，我哋全部都呆咗喺度。我哋見到房門口
有一嚿長長地嘅物體，類似係一張被包住咗一個人。我哋行咗過去一睇，係一個人嚟噶，而且仲要係廢哥喎。點解廢哥佢瞓喺出邊嘅？咁我哋咪拍醒佢，問佢點解瞓喺出邊咯。咁瞓得好冧嘅佢就擘大隻眼，朦朦朧朧咁望望我哋，跟住叫我哋唔好嘈佢，然後佢就繼續瞓啦。我哋呆咗喺度，更加唔知點算。呢一個時候，阿譚佢就開咗門入去攞咗杯水出嚟，兜頭淋咗落佢個頭度。呢個時候，廢哥就即刻清醒，跳咗起身，就見到阿譚手上面嗰個杯。我哋見到廢哥已經係起手諗住打佢噶啦，但係就俾我同阿孩撳住咗。安安就喝住佢，叫佢冷靜啲，睇睇到底發生乜嘢事，點解會瞓喺出邊。就喺呢個時候，隔籬嘅窗口就傳嚟咗一陣陣嘅陰風。安打咗個冷震，然後就提議話不如入房再傾。返房之後，廢哥就問我哋幾個點解裝水裝咁耐。我哋反轉頭問翻佢話點解你瞓喺出邊啊？我哋由間房行到去飲水機嗰度，不過200步左右，來回一趟都唔使15分鐘。佢瞓喺出邊做乜嘢啊？定係間房有啲咩啊？定係佢特登嚇我哋呢？佢嘅用意到底係乜嘢？而廢哥佢自己都唔知點解會瞓喺出邊。呢個時候，廢哥就話喺印象當中，我哋幾個出門口之前呢，佢都未瞓。佢聽到我哋講話要出去斟水。但係佢喺間房度瞓咗差唔多成個鐘，我哋都仲未返嚟。當佢打算打電話俾我哋，問我哋去咗邊度嘅時候，就有人過嚟敲門。佢以為係我哋唔記得帶房卡，所以就走咗出去開門俾我哋啦。但係一打開門，冇見到有任何人。佢閂翻道門，翻返去張床嗰度，又聽到有人敲門。佢再一次去開門，但係都係一個人都冇。佢以為係我哋幾個玩佢，所以就企喺門後邊等。過咗冇幾耐，又有人敲門，佢就即刻從貓眼嗰度望咗出去。不過佢見到嘅就唔係我哋，而係幾個好靚嘅女仔，年紀大概17、18歲。法女行嘅廢哥就即刻開門啦，諗住去問一問呢幾個女仔到底發生咗啲乜嘢事，順便可以揾個機會去識呢幾個女仔。一開門，佢首先問嘅就係咪認錯房門啊？跟住就再問人哋住幾號房啊？做乜嘢敲門啊？嗰幾個女仔本來係想答佢嘅，但係呢個時候窗出邊又傳嚟咗一陣陣嘅寒風。廢哥見到呢幾個女仔凍到打冷震，所以就當機立斷，好似英雄咁樣將佢哋請入房啦。請佢哋入房之後，佢哋就同廢哥講話，佢哋係住喺對面19748嘅。聽到廢哥講到呢度，我同阿孩就對望咗一眼，因為5個當中，淨係我哋2個知道係冇呢一間房嘅。但係阿孩就即刻同我打咗個眼色，叫我唔好講嘢。廢哥就話嗰啲女仔解釋呢，就係啱啱攞到鎖匙，本來諗住入房，但又唔知點解開唔到門喎。跟住又聽到我哋間房有聲，所以就過嚟敲門，諗住搵人幫手啦。嗰幾個女仔仲講話佢哋嘅行李仲喺出邊，驚俾人偷。廢哥知道咗之後就自告奮勇咁樣話出去幫佢哋開門。開咗門入到去佢哋嗰間房，就覺得好奇怪。雖然只係對面房，但係裝飾完全唔一樣。佢哋嗰間豪華好多，而入面嘅裝飾就有啲似 World Class， 有浴缸、大電視、梳化、客廳。最奇怪嘅係居然有廚房喎。雖然喺門口嘅時候就覺得好細，但係通過咗嗰條走廊之後入到客廳就變得好大。而嗰一間房入邊仲分咗3間房，每間房都有一張雙人床、一個書櫃同埋衣櫃。嗰個女仔分到間房之後呢，就出咗嚟客廳陪廢哥傾偈。唔知過咗幾耐，廢哥就開始覺得好眼瞓。正當佢諗住翻房瞓覺嘅時候，其中呢就有個女仔同佢講話有一間房係冇人住，可以俾佢休息一下。再過幾個鐘之後天就會光，咁到時就會叫埋阿廢哥一齊出去玩。咁廢哥諗都咁夜啦，而且靚女叫到都唔係好意思拒絕嘅，所以佢冇諗咁多就入房瞓覺啦。先瞓咗冇幾耐，就突然之間俾我哋叫醒咗，仲話俾佢聽佢瞓咗喺門口出邊。呢個時候我哋先提醒廢哥講話呢一層係冇19748呢一間房嘅。當下嘅廢哥並唔相信
拉住我哋就出咗去睇啦。一睇，費哥嚇到面都青埋，因為19748係一埲牆。費哥講嘅嘢其實都有70%嘅真實度噶，因為我哋間房的而且確係多咗一張被同埋一個枕頭。知道費哥遇到呢件靈異事件之後，我哋就打算快啲執嘢之後直接落山。但係窗出邊就起咗好大嘅霧，係嗰種好濃好濃嘅嗰一隻。你唔好話落山，而家就連開車都有問題。為咗安全起見，費哥就提議不如去賭場嗰度過夜，至少嗰度人多。但係當時呢，安安仲爭幾個月先夠稱，我哋冇能抌低一個人噶。所以除咗費哥，我哋其他呢3個人就決定一齊喺間房度陪佢一齊過夜啦。聽日一朝早天光就落山，而費哥佢就打算一個人去賭場嗰度避避。我哋都覺得其實佢應該去嘅，畢竟喺嗰個時候佢嘅時運係比較低嘅，嗰啲嘢全部都係衝住佢嚟。喺費哥離開咗之後，我哋就將間房嘅所有窗都閂埋，將2張床拍埋，打算一齊傾偈傾天光，然後直接落山返屋企先至瞓。我哋4個人瞓埋一邊，圍成一個圈，然後就開始傾偈啦。傾下傾下，阿譚不知不覺就瞓着咗，剩低我同阿鞋同埋安安，而出面嘅霧都仲係好大。傾傾下，我都唔知幾時迷迷糊咁就瞓着咗，直到半夜我俾人凍醒咗。起身嘅時候，廁所隔籬嗰個走廊嘅窗俾人打開咗。阿鞋、阿蛋同埋安安都瞓得好安穩。我幫佢哋冚好張被，打算起身去個洗手間之後再閂窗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見到廁所隔籬嗰個窗口企住一個白色衫、長頭髮嘅人。講真，好難肯定佢到底係男係女，因為冇身體嘅。雖然佢冇望住我，我完全係唔敢喐㗎。我覺得四周圍嘅氣溫開始下降，我想叫醒佢哋幾個，但係我對腳喐唔到，而我亦都完全講唔到嘢。嗰個人冇咩舉動，佢好安靜，慢慢咁樣舉起咗佢隻左手，指住個廁所。雖然佢冇講嘢，但係我好自然咁接收到佢嘅訊息。佢叫我跟住佢。呢個時候，我個腦一片空白，我應唔應該跟住佢啊？跟住唔知點解，我突然之間覺得好急尿，然後我就好自動自覺咁樣行入咗廁所。當我行咗入廁所之後，見唔到佢。呢個時候，我嘅身體就好似舒緩咗咁樣。我即刻上咗洗手間。去完洗手間之後，我壯膽咁樣將廁所嗰個浴簾打開咗。好彩咩都冇。我同我自己講，啱啱一定係瞓醒嘅關係，自己嚇自己。我去洗手盆嗰度放咗一啲熱水，諗住洗下塊面，等自己清醒啲。大家都知道熱水係有霧氣嘅，而呢啲霧氣就令到塊鏡變得好朦。當我抬起頭嘅時候，我喺嗰塊好朦嘅鏡入邊見到我背後有一個藍色嘅影。我轉身去睇，但係除咗埲白色嘅牆同埋白色嘅浴簾，冇任何藍色嘅嘢。我再次望返塊鏡，嗰塊鏡都係反映出有一個藍色嘅影。我鼓起咗勇氣，用手去抹咗一抹塊鏡。喺我將啲水氣抹走咗之後，就見唔到任何藍色嘅嘢。呢個時候，我成個人都好驚。我開門出咗去，就喺呢個時候，阿達突然之間成個人衝咗入嚟，嚇咗我一跳。佢望見我之後，即刻問我做乜嘢。我話冇嘢啊，問佢做乜嘢啊？佢同我講話，啱啱佢有啲急，所以就起咗身啦。然後佢就見到我行咗入廁所，佢就好安靜咁樣喺門口度等我。過咗冇幾耐，就聽到我喺廁所入邊係咁叫救命，所以佢就即刻過嚟敲門，睇下我發生咩事。但係無論佢點敲門，我都冇反應。佢擰嗰個門把嘅時候，發現係鎖住嘅。而我喺入邊係咁喺度叫走開啊，救命啊，唔好過嚟。正當佢打算撞門嘅時候，我就開門。我同佢講，我冇叫救命，冇大叫，我淨係喺入邊上洗手間，跟住順手洗咗個面。
我唔敢將我喺塊鏡見到藍色嘅影同佢講，因為我驚嚇親佢。當我同阿譚互相咁樣安撫咗對方一陣之後，就到佢去洗手間啦。為咗安全起見，我仲特登叫佢唔好鎖門，我喺出邊等佢。跟住喺等佢嘅同時，我順手將嗰個窗閂咗。過咗冇幾耐，佢就出嚟啦。但係我見到佢塊面有啲青青地，我望一望時間，凌晨3:27。我哋冇講啲咩，因為真係好攰。我哋就一齊返去張床度休息啦。直到第二日中午，我哋係俾安安叫醒嘅，跟住就 check out。我哋去咗食 KFC。安安一直就喺度講話，哇！你三個好難瞓喎，叫咗成個朝早都唔醒嘅。我哋三個人就真係我阿譚同埋一向瞓得好淺嘅阿鞋啦。食過早餐之後，嗰個細膽嘅輝哥就過嚟揾我哋啦。見到佢之後，我哋就傾翻琴晚發生嘅嘢。我將我見到嘅所有嘢話咗俾佢哋聽，發現除咗安安，我哋4個男仔都遇到。首先輝哥就唔使講啦，大家都知道。接下落嚟嘅就係阿譚啦。佢話佢喺我出廁所之後入廁所，去洗手間之後，就同我一樣喺塊鏡嗰度見到一個藍色嘅影。不過佢同我唔同，佢冇轉身，而係直接去擦嗰一塊鏡。跟住佢喺嗰塊鏡入邊見到企喺佢背後嘅係一個着住藍色唐裝嘅阿伯。佢咩都冇講就出咗嚟。而阿鞋就話喺凌晨3點到4點嘅時候，佢同安安都仲未瞓嘅。喺講嘅時候，安安仲點頭表示真係未瞓。而我同阿譚你眼望我眼，我哋4個人都有好多疑問。阿鞋就話啦，大概喺4點幾，佢哋仲喺度傾緊偈，冇幾耐就開始察覺到間房出現咗好多黑色嘅影，速度好快。佢以為係自己開始攰，所以開始眼花，就同安安講話要瞓覺。跟住佢同安安就冚被諗住瞓啦。喺合埋眼冇幾耐，佢就開始聽到人好細聲喺度講嘢，把聲好似安安。佢就開口提醒安安話要瞓覺，但係安安就唔理佢，繼續喺度同人傾偈。阿鞋覺得好奇怪。呢個時候仲有邊個會起身同佢傾偈呢？咁佢咪擘大對眼偷睇咯。跟住把聲就唔見咗，然後阿鞋又再一次眯埋對眼，冇幾耐把聲又嚟，不過呢一次就更加嘈，就好似安安喺度同人嘈交咁樣。咁阿鞋咪即刻擘大對眼諗住睇下咩事，但係一樣，四周圍一片安靜，一片寂靜。安安亦都瞓得好冧。呢個時候佢又開始發現周圍多咗好多黑色嘅影，佢就冇理，直接咁樣冚被，然後諗住就瞓覺。講到呢度，我哋4個男仔都冇講嘢，而安安聽到之後成塊面都白晒。我哋心有靈犀，開車落山。我哋都唔知點解我哋會遇到嘅，或者係我哋4個男仔時運低啩。不過幸運嘅係我哋冇人受傷，亦都冇人俾人害，就當係去咗一場鬼屋探險咯。呢一個故事我用第一人稱嚟敘述。呢件事發生喺10幾年前噶啦。當時嘅我就啱啱買咗一台新車，而且係有加錢去配一個屏幕嘅。嗰個時候唔係所有車都有嘅。喺10幾年前我仲後生，所以就想晒命啦。我同我朋友阿 Ken 約好咗過幾日要去兜風，而佢就提議話想去雲頂嗰度玩2鋪過個手癮。但係喺約好嘅嗰一日，我去車佢，就見到阿 Ken 佢帶住咗一個僆仔上咗我部車。一上車，阿 Ken 呢就話呢一個僆仔係佢個侄，叫阿輝。佢阿媽就有啲嘢做，所以今日一大早就將阿輝仔塞咗俾佢。阿 Ken 就有啲唔係好爽嘅，因為帶住個細路仔就冇辦法過手癮。但係最後我哋都係決定一齊去雲頂去玩下其他嘢咁樣。當時嘅輝仔啊，好細個，差唔多5歲左右。一上到車，見到我車入邊有個電視屏幕，就好興奮，
問我可唔可以睇卡通片之類好天真嘅問題。阿 Ken 就開玩笑咁講話，叫你阿媽買架啊，舅父日日車你出去玩。就係開車嘅過程當中啊，大家就有講有笑咁樣傾偈，而輝仔都話俾我哋聽佢喺學校入邊嘅生活係點樣嘅。傾到差唔多嘅時候，我就放咗碟俾阿輝仔睇啦，一切都相安無事。我同阿 Ken 就傾偈吹水，正當架車沿住山路而上嘅時候，開到大概半山腰度啦，一直好安靜喺度睇電視嘅輝仔突然之間就大叫話：啊！你撞到佢啦！我嚇咗一跳，踩行個剎車。我見唔到任何嘢，但係為咗確保安全，我都係決定落車去睇睇，就驚係撞到動物啊，或者係其他嘢之類嘅。落車一睇，乜嘢都冇。我仲趴咗喺地下望望個車底，但係都係冇嘢。阿 Ken 都落咗車，再三幫我確認咗冇任何嘢。之後佢諗咗諗就話：唉，冇嘢嘅，呢個咁嘅僆仔啊，有陣時講埋晒啲好莫名其妙嘅嘢，唔使理佢，唉，上車啦。我雖然擔心有疑問，但係都檢查咗好多次，冇發現有啲咩奇怪嘅地方，就覺得應該係細路仔睇卡通片嘅時候真係亂咁講嘢，所以就繼續上車前往目的地雲頂啦。過咗冇幾耐就開到雲頂停車場啦。我因為忍咗成程路，所以一落車就衝咗去廁所。等我出嚟嘅時候，發現廁所門口就係得輝仔一個企咗喺度等我。咁我咪問佢阿 Ken 去咗邊咯？輝仔就話佢舅父去咗撳機攞錢，攞錢之前就將個輝仔等咗喺門口，叫佢等我出嚟。當時嘅我真係無言以對，將一個僆仔擺咗喺廁所門口，跟住走咗。你覺得咁樣合唔合理呢？咁我就同輝仔一直向商場嘅方向咁行過去啦。行到一半，我真係忍唔住，趁阿 Ken 唔喺度，我就問阿輝仔啦：輝仔啊，你頭先喺架車嗰度呢，話撞到佢啦，係咩意思啊？輝仔抬頭望住我，好天真咁講話：哦，嗰個啊，有一個婆婆啊，你啱啱撞到佢啊，不過之後佢就上咗車啦。我全身雞皮起晒，然後我就繼續問佢：咁上咗車之後呢？之後喺停車場停好車之後，佢就唔見咗啦。正當我以為輝仔講完嘅時候，佢繼續講話：你撞到佢之後呢，佢就上咗車啦。嗰個婆婆坐喺我隔籬，仲叫我唔好同你哋講啊。呢個時候阿 Ken 翻咗嚟，佢見到我面色唔係好好，就問我係咪追問咗啱啱發生咗啲乜嘢。我點咗點頭，之後阿 Ken 就偷笑話：輝仔呢，天生有陰陽眼噶，由佢開口講嘢嘅時候，成日都會無啦啦對住空氣嗌姐姐啊、哥哥啊、婆婆啊、公公咁樣嘅。啱啱係驚你驚，所以咪冇同你講咯。之後輝仔仲講話係婆婆佢自己行咗出嚟噶。我同阿 Ken 聽完之後就覺得應該係呢一位婆婆想搭順風車，但係你哋知唔知道啊？我開車落山嘅時候，到底有幾驚啊？下次早啲到啊！